今日有啲特別啊，好開心可以翻一個完工咗嘅單位嚟拍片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同我幕後嗰啲唔出鏡嘅設計師合作做嘅。咁其實好多時都係咁啊，後邊有好多人，但係咧出鏡就得我一個人，專門出嚟俾人鬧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嚟開箱啦。一入到嚟玄關呢個位置，咁其實因為呢邊係一個標準嘅衣櫃深度，大概600左右啦，所以變相如果我哋要上呢條走廊冇咁窄，呢度係鞋櫃嚟嘅，我哋呢度又要做一個斜嘅設計。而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做一個 C 字櫃嘅概念啦，上面就係擺啲展示櫃，可以擺到啲高達或者 figure 嘅，咁下面就係一個地櫃，咁變相一入門就有地方擺嘢，又方便。而另一邊頭先講到鞋櫃部分，我哋呢度就做咗個圓角啦，唔使驚話出入嗰陣時撞親。而呢度好特別啦，我哋就係一個鞋櫃嚟嘅，咁啊唔抽晒出嚟，費事尷尬啊，擺咗好多鞋。而另一邊就係一個雪櫃嘅空間，大家見到呢度就係正常雪櫃啦。咁變咗我哋有限嘅空間都做到最多嘅收納。而大家見到呢一邊呢，其實以前呢，佢係一個唔係，佢而家都係嘅。佢呢度就係一個電箱位啦。咁我哋做咗個薄身櫃喺度，咁啲電掣都改咗過嚟。佢嘅好處就係我哋而家見到遮住咗嗰個電箱啦，同埋第二樣嘢就係我哋特登做白色嘅，就唔想做木色，咁唔想俾人感覺上個空間窄啲啦。咁佢又可以下面就係一個收納嘅空間，一樣就係擺到嘢，同埋可以遮醜嘅作用。呢邊就係頭先介紹玄關嘅位置啦，嚟到呢度我哋就做咗個衣櫃，不過住緊就費事打開啦。咁呢個位置我哋就啱啱好特登可以放到一部抽濕機入去嘅，因為唔想嗰個抽濕機平時周圍擺，咁有個位收埋佢，咁其實都係以空間為主啦。另一邊我哋就做咗個餐邊櫃嘅，咁大家見到我哋一打開其實係一張餐台嚟，咁平時食飯咁攞出嚟擺喺度就方便啲，就係同樣唔想壓晒啲空間嘅，我哋設計靚得嚟，我哋又想實用為主。我哋成個單位都係以呢個奶油風為主嘅。咁大家見到頭，我哋玄關位入口到掃過嚟做電視櫃啊，到呢個床頭櫃，其實做咗一個一體化嘅設計。呢個頭先唔記得佢講啊，我哋呢度係做咗一個波浪紋嘅飾面板嘅，咁係用一個焗漆嘅做法，因為正常嗰啲防火膠板係做唔到呢個設計嘅，要特登揾廠去做。而頭先都講咗，我哋要做呢個一體化嘅設計啦，所以我哋電視係擺咗呢個位置嘅。咁因為我哋呢個設計師又比較叛逆少少啦，佢又唔中意個電視常規係擺呢個位，sofa擺呢個位，佢覺得哇電視牆咧一定係要夠大先靚嘅，所以佢就擺咗呢個位啦。而呢邊咧，我哋就特登包咗個木殼啦，咁又可以收埋冷氣機嗰啲管之餘，我哋呢邊仲做咗個滲光嘅效果嚟嘅。嚟到床嘅位置啦，同樣就係有個展示櫃嘅。咁啊頭先嗰個咧就係俾男主人用嘅，呢個我哋就俾女主人用。咁啊大家見到擺呢啲嘢自己睇到都開心啲啦。唔介意私隱度嘅問題咧，就可以用呢個清玻璃，咁啊成個客廳都會通透啲啦。咁我哋之前都做過啲，可能你如果介意就可以做翻啲磨砂玻璃或者長虹玻璃咁樣，淨係透到啲光，但係就睇唔清楚裏邊，就自己可以因個人喜好去選擇。嚟到廚房嘅部分啦，咁有時我哋一啲慳預算嘅做法咧，就係唔會拆咗本身嘅磚牆啦。咁好似以呢個單位為例，我哋其實呢個就唔係磚牆係瓷磚。我哋呢個單位為例咧，我哋係做咗個火蠟黑板嘅。咁其實即係等於佢冚咗佢面啦。咁其實我哋有時候幫唔同嘅單位做，佢有好多選擇嘅。有啲又會做不鏽鋼，有啲就做岩板，咁同樣都係好靚，因為佢哋可以做到冇罅，即係一體化少少，佢就唔會見到條磚罅。咁當然呢啲係好個人喜好啊。如果好似以呢個單位為例啦，咁做咗呢個揀咗呢個紋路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個效果。咁你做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其實做得喺廚房，全部都係啲內燃內磨襟用咁樣啊。因為佢冇幫我賣廣告，我又唔講咁多啦。介紹到廁所嘅部分啦，咁其實一樣都係會做 PD 門，係以慳位啦。其實做得呢個都係得慳位呢個好處。入口我哋就會預留個空間，就會闊少少嘅，咁啊可以方便去沖涼啦。同埋因為佢台面佢比較窄，
咁佢又唔想嗰個台面盤一樣都係咁窄，咁我哋呢度就會做翻個馬肚盤出嚟，咁佢又會凸翻出嚟。咁面上除咗呢度方便入，呢度咧正常使用就唔會話屈住好辛苦。我哋呢度係預留咗個淡水位同埋電掣做呢個智能馬桶嘅。咁就算我哋有啲單位個業主係唔打算做智能馬桶咧，我哋都會預留淡水同埋電掣，日後如果真係要用嗰陣時都可以用得翻嘅。你對呢個結果覺得滿唔滿意？好滿意啊，因為基本上到即係由 design 啦，去到我收到層樓啦，入住埋啦，我覺得個感覺都好舒服啦，同埋都係之前同設計師一路講開我想要嘅嘢嚟嘅。個過程你哋覺得係個溝通上係順唔順利？非常之順利啊，因為基本上我提出嘅要求啦，或者我希望想要嘅嘢啦，所有 overall 都非常之順利，因為設計師啦、裝修啦都其實都好接納我嘅意見嘅，咁就最後亦都俾到一個我想要嘅效果俾我咯。成個單位咧，你哋其實係最中意邊個位嘅設計？全部都好中意，不過你要我真係揀嘅話，我會中意個廳咯，因為咧始終廳嗰個規劃啦，或者所有顏色啦，都係我中意嘅比較奶油色啲啦，或者柔和感多啲嘅，同埋個收納嘅空間都好大啦。咁基本上將我所有好雜亂嘅物品全部都可以收晒落個櫃入邊，所以我就覺得好 clean 啦，同埋好舒服。咁多謝業主接受訪問啦，客人嘅意見對我哋日後都係非常有幫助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大家記得又訂閱我嘅 IG、Facebook 同埋 YouTube，就下集再見啦！睇更多嘅裝修片記得 follow 我，拜拜。應該都我估啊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咪送咗俾阿 Holly 咧嗰個城堡嘅，嗰個哈利波特城堡嘅，差唔多三千幾蚊。即係你估呢隻嘢幾多錢啊？3、4千啦。3、4千。差唔多。有冇人知道呢隻嘢幾多錢？